神父，你唔係幫差佬做咗拼圖咩？你都幫我哋做一張。殺人填命，我相信天主會同意嘅。長官，琴晚呢架車俾人惡意破壞，請問你知唔知係咩人所為？長官，你覺唔覺得呢個係豪港治安變差嘅警號呢？其實豪港治安變差已經唔係今日嘅事。如果警方漠視法治被暴力威脅嘅呢個問題，呢類型嘅情況會繼續發生，而且會越嚟越嚴重添。我唔怕惡勢力嘅，我亦都有為法治隨時準備犧牲嘅心理準備。長官，有位叫黃少嘅議員嚟咗，佢話想見你。請佢入嚟。黃議員，請入嚟啊！黃議員你好，長官你好，因為尋晚嗰件事，我專登過嚟問下你。多謝晒，請你邊坐。好。作為一個議員咧，我除咗關心市民之外，亦都重視豪港嘅核心價值嘅。經濟發展同埋法治係息息相關。如果法治受到破壞，我擔心投資者會對我哋失去信心。所以尋晚對阿巡官呢種暴力行為，我絕對零容忍。自從我個仔被判監之後，好多言語暴力都發生喺我身上，最近仲衍生到真實嘅破壞。而我最擔心嘅就係我個仔喺監獄裏邊嘅人身安全。我絕對明白你嘅感受，巡官啊，其實我係懲教局監督委員會嘅委員，不如我直接同阿獄長講，叫佢特別關注你個仔人身安全。方唔方便？冇問題。獄長你好啊，黃蕭議員啊。黃議員你好。尋晚阿巡官架車俾人惡意破壞，我諗你睇新聞都見到啦。睇到。我覺得呢個絕對係一個針對性嘅暴力行為嚟嘅。我擔心阿巡官個仔秦一維會成為下一個受襲擊嘅目標。你可唔可以做一啲措施，保證佢個仔人身安全？黃議員請放心，我知點做。我保證秦一維唔會少一條頭髮。唔該晒你啊，獄長，遲啲再聯絡，再見。做乜？獄長都親口應承咗，我諗你可以放心啲啦。多謝你，黃議員。唔好咁講。如果第時有啲咩事嘅話，可以隨時同我聯絡。我預見我哋嘅將來會有好多合作嘅空間。係啦，唔阻你啦。好，呢邊好。再見。長官，咦，架車有事啊？係咯，唔知幾時爆咗胎。呢個時間好難揾車喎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就坐我車啦。咁麻煩晒你。你叫咩名啊？其實你咩部門？今日捉你翻嚟，就係要攞你仔我哥。你知唔知綁架最高刑期15年？你都幾有孝心喎！你想陪你老豆坐監啊？綁架佢15年，咁謀殺你殺咗我哥點計？你想點計啊？點解要殺我哥？有得計嘅咩？我再講多次，點解要殺我哥？因為你係個人渣，你全家都人渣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點解殺我？
我就殺咗你，殺埋你個仔啊！起身！如果我翻到出嚟門口，我殺埋你，你都幾清高喎！冇咗件法官袍，你咩都唔係啊！唔好開槍！我講，因為你全家都抵死，咁我咪殺埋你堂哥報仇啦 OK， 如果你夠膽嘅，就嚟啊！嚟啊！唔少，咩事啊？所以你話嚟到，一定要見。睇住佢，係。呢位係黃蕭議員。黃議員啊，我哋似乎冇咩來往，咩事啊？我對你哥哥係離開深感惋惜，諗住嚟位問下你嘅。有心喎。借個地方傾兩句。今日唔方便。黃議員，呢邊啊？我估計慰問都唔係你要嚟嘅目的，不如有咩就講啦。最中意同你啲聰明人嚟溝通，慳翻好多時間。我想你放過秦官，因為豪港需要呢位秉持公義嘅法官。秉持公義，我唔放又點啊？秦官死咗，你阿哥都唔會翻生噶。不如諗啲有意義嘅嘢做下。但有啲標誌，你一睇到就要小心。階磚、紅心、葵扇、商界、警界同政界，見到呢一啲人就要警惕，佢哋係只講利益。我諗我哋都說服唔到對方噶啦，不如唔好浪費時間。係意思啦。浪費嘅都係你阿爸坐監嘅時間啫。咩意思啊？好似一盤棋咁啊，每隻棋都有佢嘅功能，你唔可以隨便喐佢嘅。你隨便喐佢就會影響到個佈局，影響到佈局就會影響到輸贏，影響到輸贏，最後就影響到利益。我諗你聽得明啊？邊個係操控盤棋嘅人？你啊？我只係一個傳話人嚟嘅啫。咁即係話，我阿爸係個棋子，係個法官亦都係棋子，將會係。你又知佢一定會聽你支笛。每個人都有佢弱點嘅，我唔係要佢聽我支笛，係成個局勢。大局嘅利益就係你阿爸將來嘅利益。我太了解我阿爸啦，咩利益都睇唔過我阿哥，我都一樣。唉，咁啊真係好無奈啦。冇用嘅棋即係冇價值。你咁喐我爸咪試下咯。我只係一個傳話人嚟嘅咋，說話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自己衡量啦。巡官，黃議員想請你上車。
長官，上車。你點知我喺度嘅？我收到消息話你有麻煩，咪過嚟睇下咯。話晒你都係我哋豪港重要人物嚟噶嘛？我哋做議員嘅係溝通橋梁，個市發生咩事我好清楚。長官啊，不如當今晚嘅事冇發生過。我亦都相信將來唔會再發生。我車你返屋企休息下先。唔該。點解唔殺咗法官？黃議員嚟咗，佢話為咗浩港嘅繁榮，要我放人，因為佢係黑鬼先。嚇！阿爸，係你講嘅喎，遇到呢啲人只可以講利益，利益先係最有力嘅武器啊！你大哥先係，你大佢先係唯一嘅利益，其他都唔係啊！冇用嘅棋即係冇價值。你咁喐我爸咪試下咯。說話已經同你講咗啦，你自己衡量啦。阿爸，個法官唔會抌低個仔自己走噶，要殺佢幾時都得，但我絕對唔可以俾佢哋有藉口喐你噶。佢會驚我俾佢膽佢都唔敢喐我可以幫佢，我都可以反佢哋啊！睇到佢係邊個驚？阿你唔好講啦，你翻去先。阿哥嘅仇我哋會報嘅，唔會令你失望。我翻嚟唔好咁勞氣啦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警察最難拉嘅犯就係犯法嘅警察。同樣地，如果一個知法犯法嘅法官更加啦，因為冇人比佢更加識得玩法律程序、走法律罅，佢一定會係比起犯法嘅警察更加難挨。所以如果好似你咁講嘅話，你要面對嘅係一個好高難度嘅挑戰。佢嘅不在場證據太完美啦，我諗過噶啦，佢隻戒指可以事先擺落去，其他嘅嘢都可以事先佈置。喂，咁證人咧？你話嗰個啡叔係佢嘅時間證人啦，咁斷估佢冇可能一路飲咖啡一路殺人㗎。呢個咪就係我諗唔通嘅地方咯。Sorry 啊，又講公事。不如我哋去睇場戲啊！唉，到我 sorry 啦，我食完餐飯我要過去睇下劉貓。去屯城？唔係，佢應承咗做手術之後，我揾人接咗佢過嚟。我諗有一線生機，邊個都唔想瞓喺度等死嘅。咁希望佢真係可以俾到新嘅線索你。唉，希望啊！睇下我幾點翻嚟啦，有時間我哋咪再出去睇戲啦。好啊。食完藥，病人好快就會眼瞓噶啦，你哋唔好傾太耐喎。OK。有冇媽媽哥？食咗藥唔痛，有心啊。阿哥啊，你記唔記得邊個林顯啊？佢都係豪講啊，佢話遲啲嚟探你啊。我知，係個天懲罰我對唔住木棚區。一哥，我知道你點解嚟揾我，係為咗你家人。其實當年被定罪嗰個，唔係陳豪。你知道邊個係陳豪？我喺背後睇，係個高大嘅男人。而家頂包嗰個，成個鵪鶉咁，營養不良。陣間我要去差館。啊？點解啊？我哋架車俾人揾翻。揾翻？你將架車揸去邊啊？總言之，我哋唔見咗架車，報咗警之後，而家揾翻啦。我去差館度領翻架車翻嚟，呢都係屬於正常程序，唔使擔心。佢哋揾到架車，咪知道係我咯。佢哋真係揾到架車，冇話架車撞到人。
食埋啲早餐，我車你翻學，照平時咁得㗎啦，唔使驚。你食住先，我再嚟翻。賴嘢啦，架車俾差佬扣咗。我知，差館通知咗我。佢哋點解要揾你啊？架車係你㗎。佢哋點解要扣起我嘅車？尋晚幫我哋揸走車嗰個僆仔，佢叫馬山寶，係我表妹個仔嚟。今朝啲差佬晨咁早就揾佢阿媽。咁啲差人做咩要扣起我嘅車啫？你點解要當咗架車啊？點解架車會係失車？喂啊！你唔好問我點解啦，我揾得你幫手，架車背後梗係有啲問題㗎啦。你話俾我聽先，佢哋點解要扣住我嘅車啊？唉，唔知阿寶係當客定係行衰運？佢撞啱戚長榮同韓飛龍兩班僆喺度開拖劈友，架車咧前後都俾啲差佬夾住，咁咪斷正。而家啲差佬咧要坐喺偷車同埋無牌駕駛。咁你覺得而家應該要點樣處理先咧？可以點啊？梗係保佢出嚟再算啦。佢同戚長榮有冇關係㗎？佢有冇前科？住得舊城區，同戚長榮唔多唔少都扯上啲罅啦。阿寶佢雖然係古惑仔，但係打家劫舍嘅嘢佢唔會做。佢係個好仔嚟嘅，點都要想辦法保佢出嚟。我揾個律師俾佢。佢而家咁嘅環境，咪應該要揾法援咩？周樂明律師，以前係我啲學生嚟，佢會搞得掂。佢收幾多錢㗎？你好，周樂文律師事務所。喂，樂文啊，師傅，揾我做司機啊？我橫掂得閒，呢度水靜河飛啊。唔係，我想介紹個 client 俾你啫嘛。真嘅？係啊，尋晚發生嘅一單涉嫌偷車被捕，將會有個曹先生揾你嘅。曹先生？係，曹威爾，我俾咗你電話佢噶啦。師傅啊，我第一次自己接 case， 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會幫我噶嗬 ？OK， 當然啦，如果你有咩問題，你隨時揾我。師傅，拜拜。OK 啦，你再打電話同佢傾下。仲有，你最緊要通知你表姨甥，律師未到之前，咩都冇講。呢啲你識噶啦，係咪？我知噶啦，咁我走先。巡官直接去法院，車我仔返學校。跟住送我去東區警署啊！能夠為偶像服務係應該。小心揸車。知道。琴日先發生咗一單嚴重車禍，路面安全係要注意嘅。啱新聞先至喺度播緊啫嘛。警方對肇事逃逸案有調查，據聞已經有突破性嘅進展，但目前仍然未有相關消息透露，傷者仍然危殆。撞到人不顧而去。都唔知啲咩人啊，先至可以做啲咁陰質嘅事，唔怕俾雷劈嘅咩？停車！嚇！阿爸，呢度有巴士站，我想搭巴士。停一停車唔該。冇事啊嘛？直接去差館。知道。先買個收音機。尋晚單嘢點睇啊？咁啊，爭女、爭話事、爭地盤呢啲，對於社團嚟講，不嬲都係家常便飯嚟嘅啫。我諗大 Sir 關心嘅應該係韓江 hit and run 單嘢啦，係嘛？咁情報科總督察阿石 Sir 有咩睇法啊？嗱，
韓灰龍而家入咗去踎啊，戚長榮肯定想借呢個機會做大嘅。喂，咁但係韓灰龍稱霸咗咁多年，戚長榮而家想喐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而且會好麻煩。而上邊講求嘅2個字嘅啫，穩定。咁冇嘅，咪先俾啲甜豆啊韓灰龍先，放佢出去睇我個仔，等佢下下火，係嘛？之後啲嘢慢慢傾啦。至於開拖劈友嗰啲小事嚟嘅啫，咪當幫庫房慳翻啲伙食咯。但係韓哥覺得 hit and run 就真係要再跟下。報告大將，尋晚2個黑幫持械勾鬥，多人受傷，而且仲涉及刑事毀壞。咁至於係咪同韓江嘅車禍有特別嘅關係，依家仲喺度調查當中。唔使審啦，全部放人。放人？我哋尋晚查咗。呢個係命令，唔識聽人話。出去嗰陣，閂門輕手啲。香唔香啊？喂 ，OK 喎，佢頭段同後段。Yes sir。巡官你真係好彩啊！啲人成日都話喺東區報失10架車，一架都揾唔翻。你呢架1晚就揾得翻。嚟，你睇下，我哋揾到架車嘅時候咧，車頭燈同埋車門係有損毀嘅。如果報失之前係冇嘅話咧，就要 mark 翻低。報失之前冇嘅。咁你簽個名。例行公事嚟嘅啫。我哋揾到個僆仔㗎啦，無牌揸大膽車，唔撞散你架車已經算偷笑。咁我可以攞翻架車未？得㗎啦，有冇帶車匙嚟？想唔想幫你 call 拖車？我有。啊，巡官啊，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嘅係咪盧偉德法官啊？好似係。如果之後有咩幫手嘅話，隨時出聲。法院聖地，我哋都唔希望俾一粒老鼠屎搞臭。我盡力㗎，不過都係有能者居之啫。唔該晒，拜拜。巡官，攞翻架車之後，記得去驗車同埋換翻盞車頭燈，安全第一。唔該。做咩事啊？放鬆，跟住我節奏呼吸。好啲未啊？你琴日做乜唔嚟睇比賽啊？行啦。教練。我唔記得帶 notes，我走先。咁你可以想象到啦，唔該你喺度，出面幾亂，係咪？咁無謂牽一髮動全身啊嘛。揾下杯啡先啦，龍哥，俾啲時間我。咪你想嘅咪？放你幾日假出去睇個仔先咯，班細嘅咪翻屋企唞下先咯，唔好搞到損手爛腳啊！乜嘢都未肯定，好嘥嘅。胡 Sir 啊，上頭有咩指示啊？將尋日拉翻嚟嘅人，無論係戚長榮定係韓灰龍嘅人，全部放走晒。咩話？拉咗3000人翻嚟，又傷人又刑毀，仲爆咗幾個之前唔知嘅白粉豆，你而家要我放人？你有見我飲咖啡嗎？胡 Sir， 你唔好學人同我遊花園啦。係飲咖啡嗰啲人決定㗎，
佢哋話以和為貴，唔想節外生枝。唔好意思喎，石 Sir，我哋東區警署嗰啲咖啡冇總部嗰啲咁好飲嘅。同大 Sir 傾得咁開心，過嚟做咩啫？韓灰龍個仔係人，死喺佢手上嘅就唔係人。你竟然同情佢同佢做交易？哇！咁你咁講啊，韓江咪仲抵死？咁唔通你又唔拉撞佢嗰個兇手啊？我知你實嬲啊，喂，但係講好咗噶嘛，唔可以因為公事傷感情噶嘛，係咪啊？嗱，不過話分兩頭啊，如果你哋重案組咧需要我哋情報科幫下手嘅話咧，我係絕對唔介意貢獻一下我嘅私人感情嘅。我想請問，你咁樣係公私不分啦，定係公私分明咧？我咁講咧，意思即係話，只要係咩擔當你，咩都得。老地方啲。巡官，仲有半個鐘開庭㗎啦。仲有啊，我想講，審官佢嚟咗。我退咗休㗎啦，唔再係法官，我而家係以巡官外母嘅身份坐喺度。點解你唔通知我一聲，自己走咗上嚟嘅？咁即係我錯咗啦嚇，我使唔使第日嚟過？冇事啦。啊，咁我翻出去先。做啊，揾我有事啊？架車俾人偷咗，點解唔話俾我聽啊？架車係俾人偷咗，但係而家揾翻啦，費事驚動你啊嘛。架車係我個名登記嘅喎，家陣要運輸處通知我，我先知。Sorry。我唔想咩嘢都係事後先知啊！你唔好忘記，蘭蘭嘅死，你仲未俾一個交代我。喺我上庭之前，我哋唔好談論呢個問題好唔好啊？我淨係擔心啊，維維啫，你個工作又咁忙，架車俾人偷咗，邊個夠膽偷一個法官嘅車啊？維維佢 OK 啊，架車都揾翻啦。我真係趕時間，我哋再傾好嘛？Madam，
問到啲咩？嗰條僆仔死都唔肯講掂，舊城區人嚟嘅，有底，偷過車，只係戚長明啲人。我係諗極都諗唔明，通街都係車可以偷，點解要偷到去秦官屋企啫？繼續問咯。喂，同埋我律師嚟咗喎，等咗幾個鐘㗎啦，你想我拖下佢？疑犯見律師係佢權利嚟㗎嘛，俾佢見啦。好啊。Madam， 現場報告有發現，鑑證組喺出事嘅電單車上面揾到唔屬於佢嘅漆油痕跡，估計係兩架車猛烈碰撞嗰陣留低。咁佢哋可唔可以透過呢啲漆油痕跡去揾出係一架咩車？只係分辨到係歐洲車或者日本車，不過喺現場執到嘅車頭燈碎片，鑑證組話好有可能係日本車，但仍然需要揾翻撞電單車嗰架車取證化驗，先至可以確認。你係話日本車，再加上有碰撞痕跡，同埋現場揾到車頭燈碎片。Yes, madam。有警察嚟咗學校，我走咗啊！係，喂，你好，係，我係後生家長嚟嘅。我見到學校有警察喎，唔知發生咩事咧？哦，失竊報警，好，唔該晒。係，秦官，唐某晚嚟咗。唐某晚咩事啊？秦官，請問你嘅車而家喺邊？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下。最關鍵係睇阿哥醒唔醒得返啫。我韓輝龍個仔冇咁容易冧，佢一定好得快。阿爸，我覺得阿哥呢單嘢應該唔係意外。你而家要小心睇住你阿哥，其他嘢你都唔好理。最緊要唔好輕舉妄動。一定係戚長為佢哋做㗎，所以先至咁將阿哥似條嘢咁劈喺路邊啊！除咗佢哋，冇人夠膽咁做㗎。你做翻自己中意做嘅嘢。將來我呢個位係你阿哥坐嘅，你好多嘢你都唔知嘅。你醒翻之後，自然知道自己點樣做。阿爸，我唔係想插手啲乜嘢，我只係想話你知。佢唔係淨係你個仔嚟㗎，佢都係我阿哥啊！我去嗰度睇過啦，有可能係撞我哥嘅人留低嘅。交俾林姨，佢知道點樣做。你俾啲差佬去做翻佢應該要做嘅嘢。我唔信佢哋啊！我叫你點做就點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？我盡量唔俾你插手，係以防萬一啊！我有2個仔，我都要留有口嚼㗎。你真係以為姓秦嗰個法官就可以定我罪？等我坐監，豪講好多嘢，唔係你諗得咁簡單嘅。車頭燈換咗，但係啲刮痕仲未搞掂。係，因為呢啲刮痕咧就要等低嘅車房先做到嘅。我見佢唔影響揸車，咪諗住假日先拎去。喺邊度整㗎？邊間車房我唔係好清楚，因為係法院個司機安排。
喂，即刻去法院指定嘅車房。啱啱有一架香檳金嘅雅閣喺佢哋嗰度換咗間車頭燈，將所有嘅零件同埋碎片全部同我拎晒翻嚟。好。係咪有啲嘢我需要知道嘅？長官，我哋而家懷疑撞到韓江嗰架車就係你報失嘅呢架車。個疑犯認咗啦咩？冇，佢乜都冇講。但係我哋有足夠嘅證據顯示呢個機會非常之大，所以而家要扣留你架車，俾鑑證科做嘢，取證、化驗、核對，包括車上面嘅刮痕、車頭燈嘅碎片同埋呢啲漆油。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，將車匙交俾我。鑑證科嗰邊做完嘢就會通知你。需要幾耐到？放心啦，我會同佢打聲招呼，叫佢哋快啲。係長官，頭波班，哇！又相見合璧，呢次又邊個謀你咁好彩啊？巡官呢係我哋法院嘅正義之光嚟嘅，仲有警隊支持，民意又爆晒燈，經做法院院長個聲望亦好高嘅。勞管你謙啫。誒，唔阻你哋啦，相見合璧。巡官啊，仲有一件事想麻煩你。你可以話俾我知係邊個喐手打人，我可以幫你告佢。佢哋係咪恐嚇你要屈你啊？如果你唔出聲，佢哋下次可能會落手更加重。但係如果你夠膽企出嚟，我可以幫你告佢哋過分使用暴力。唔使啦，我唔想惹其他麻煩。你仲有其他麻煩？你而家係咪要我正式接受調查？如果係嘅話，可能都需要有啲法律文件。唔係接受調查，係協助調查，幫我哋翻去認呢名個犯啫。今日凌晨時分，韓灰龍同埋戚長榮嘅咧，為咗爭地盤大打出手，10幾個傷，3個危殆，呢啲只係佢哋嘅家常便飯。如果俾韓灰龍知道撞到佢個仔嘅係戚長榮嘅人，又唔知要死幾多人。你又可以點？我可以盡快捉到真正撞到韓江嘅兇手，將佢繩之於法，俾韓灰龍一個交代。咁樣係平息呢一場風波最好嘅辦法。如果唔係，呢件事只會沒完沒了。我知道你曾經有偷車同埋偷嘢嘅案底，但係因為未成年所以輕判。但係呢啲都過咗去啦。你今年18歲。佢哋會以成年人嚟起訴你，或者我可以用其他方法嚟幫你求情，例如你屋企嘅環境。我嚟之前見過你阿媽，佢話佢好擔心你，佢係咁問我你幾時可以返屋企。你阿媽話：你屋企唔可以冇咗你，有3個細佬妹，阿爸又走咗，你係屋企唯一嘅依靠。我需要你話俾我聽，你喺俾警察拉之前發生嘅所有情況，我全部都要清楚知道，咁我先有辦法可以幫到你。我係你嘅代表律師，我嘅職責係保障你嘅權益。你要記住，接受任何問話嘅時候，你都要要求有律師在場，而我就係你嘅律師，明唔明白？
全官，如果你需要我走流程，正式入紙申請，邀請你翻去協助調查嘅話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但我同你之間需要搞呢啲官樣文章咩？越早解決呢件事，就少一個無辜嘅人受傷害。全官，麻煩你一次啊，好嗎？唐方辦，我希望我個名同我身份唔好曝光。仲有，雖然係我外母做登記車主，但係有咩事你揾我得。佢話晒都係退休法官，我唔想騷擾到佢。完全明白，長官。我知道今次呢件事牽涉到海虎路，你會有啲緊張，但我向你保證，所有嘅信息絕對保密。你陣間幫手望望個飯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去緊應人房係嘛？當然啦，嗰間房個犯見唔到你，放心。嗯。高啊！你唔好話我太行啊！我冇頭車啊！你唔好話我冇頭車，講啦！我冇頭車，冇計！你唔好話我啊！你唔好話我啊！冇計！真係冇頭車！你唔好啊！冇計！唔鬆手！在咩度？在場館，俾佢走！唔好意思啊，長官，冇嚇親你嘛？冇。個犯好似認得你咁喎，你記唔記得喺咩情況底下見過佢？或者你認唔認得你見過佢啊？我記得嗰日我大概10點鐘到出門口，佢當時好似喺屋對面出現過。好，真係好唔好意思，我送你落去。嗱，維維啊，最近咧屋企架車俾人偷咗喎嚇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阿爸同你講咗，佢梗係咩都唔會同我講啦。不過運輸署佢見個車係我名登記噶嘛，咁咪通知我話架車已經揾翻咯。你哋嗰區本來治安不嬲都好好㗎，點解會俾人偷車咧？維維啊，你以後有咩事咧，你要同婆婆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唔好好似你媽咪咁樣。婆婆你唔好再講啦，我走先啊。維維，其實頭先個僆仔，佢塊面點解咁多傷痕嘅？佢拒捕，都只不過係偷車啫，都要咁重手啊？長官，佢唔係普通嘅僆仔，佢係嚟自舊城區。上個月啫嘛，我有個伙計俾個舊城區嘅人捅咗一刀，而家仲瞓緊喺醫院，揸住架偷翻嚟嘅車，邊個知道佢身上面有刀定係有槍？換著係你，會唔會攞自己條命嚟搞飛？對付犯罪分子，一啲都唔可以手軟。停一停車，唔該。一位，喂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唔好走，差人後邊，差人，唔好走。阿爸，警察揾到嚟學校啦。我問過噶啦，失竊案嚟就同你冇關噶，唔使驚啊。不如俾佢哋拉我啦，咁你都唔使煩。你以為俾人拉咗就冇事啊？韓飛龍會放過你咩？會放過我？嗱，你大個仔噶啦，你係咪想報警先？你啲警察就喺後邊，你有嘢講嘅，想同佢講嘅就講，你同佢講啊，嚟啊！秦一偉，咩事激到老豆咁嬲啊？你係咪有嘢想講？
冇嘢啊！都咁大個仔啦，有陣時真係唔知佢諗乜㗎喎。後生仔係咁噶啦。上車。法官大人，辯方認為我嘅當事人馬山寶嘅行為並唔係偷車，而係揸咗一架唔知道已經報失咗嘅車而被逮捕。並且喺審訊嘅期間，有理由懷疑警方使用過分暴力，所以辯方對指控嘅正當性保持存疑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律師之前一直未有對警方嘅調查作出質疑，而家故意提出，明顯係想混淆庭上要討論嘅重點。法官大人，辯方堅持要求取保候審，將我嘅當事人轉移到去一個安全嘅地方。辯方律師，我會駁回你嘅要求，因為本席收到一啲暫時唔可以喺庭上公開嘅信息。唔適宜喺庭上公開。法官大人，有關辯方提出所有嘅疑點，本席認為應該由控方進行為期7日嘅補充偵查，到時重新開庭審訊。呢7日，馬山寶仍然要喺警署拘留，不得取保候審。咩都唔好講，你唔會有事嘅。點解要拘留佢7日？你話佢好快可以返到屋企嘅？陳女士，俾啲時間我，請你相信我。Madam， 巡官架車嘅發現報告。點解唔直接交俾重案組啊？